有一次我先生發覺我落樓梯嘅時候，點解你隻腳行得咁快，可以好似平時咁上落咧？其實我本應咧，我睇咗骨科噶啦，我應承咗醫生係翻嚟話要去做手術嘅，但係我覺得我食完咗呢個產品之後咧，我係完全冇嗰個需要咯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琳琳，點樣稱呼你啊？張太，我係。OK，張太，我想知道下你係點樣認識到我哋呢個補骨療程咧？有一次好偶然喺手機個 Facebook 見到嘅。點解會選擇我哋咧？因為我試過其他嗰啲，我食晒都唔係好 work，咁見到呢個補骨療程，睇到好多嘅成績都好好，咁我又嘗試下咯，咁我就聯絡咗你，買咗一個療程翻去試咯。你係食咗大概幾耐咧，就感受到一個變化咯？2個月到啦，明顯隻腳係鬆咗，同埋行咧都冇咁痛。有一次我先生發覺我落樓梯嘅時候，點解你隻腳行得咁快，可以好似平時咁上落咧？我自己都唔覺嘅。其實我本應咧，我睇咗骨科噶啦，我應承咗醫生係翻嚟話要去做手術嘅，但係我覺得我食完咗呢個產品之後咧，我係完全冇嗰個需要咯。跟住而家就 keep 住都有食咁樣咯。咁你仲會唔會介紹多啲朋友一齊食？有，我已經介紹咗幾個朋友啦，佢哋都話你跟進得好貼心，多謝呢個補骨療程幫到我。